片係 Beatbox。DJ turn it up。歡迎大家收睇 For Real Music， 我係阿九啊。咁今日邀請咗 Beatboxer Fridge 何浩謙，佢除咗係 Hong Kong Beatbox Championship 2016至2018嘅 Solo 3連冠之外，2019 Tag Team 冠軍，2度橫掃中國 Beatbox 嘅冠軍CBB 2017啦 ，CNB 嘅2020年。咁另外啦，佢係2023年 World Beatbox Championship 嘅16強，亦都係 Asia Beatbox Championship 嘅8強。哇！點講先？點接觸 Beatbox 啊？嗱，據我所知咧，你係跟 Mark Kwok學嘅。嗰陣時係讀書 Form 6，跟住佢 Form 5，然之後我行樓梯嘅時候咧，學校有樓梯啊嘛，跟住佢就上樓梯嘅時候，跟住佢又開始同我講話，喂，浩謙，佢唔會叫我 Fridge， 佢浩謙你試下玩呢段啦，即係玩 Beatbox 咁樣就哇，屌你啊咁垃圾啫，屌你啊咁嘈嘅嘢，你做乜叫我搞呢啲嘢啊？然之後後尾我自己去 KTV， 即係返大陸 KTV 嘅時候試咗一次，拎支咪開始咁試一次，發覺好難。我通常都會對於一啲好難嘅就特別好有呢個興趣，學下就發覺，呢樣嘢有啲好玩，玩下就一直玩。平均每日花幾多時間去練習？基本上除咗食飯、瞓覺、返學，有啲時候返學可能都喺度 beat 緊，即係你其他時間全部都喺度諗呢樣嘢，全部都喺度 beatbox。咁你最擅長嘅風格啊，或者你最強嘅技術係啲乜嘢咧？Teddy 咯，加埋啲 special sound 咯，有冇特別係自己嘅嗰啲 special sound？ 有冇啲 special sound 可以示範一下？啱唔啱先？阿黑龜咧做嘅出條聲係用佢一隻牙，而你係用啲話，你係直接用嘴唇同埋你成排牙去做嗰出條聲。用牙。如果作為一個 Beatboxer， 如果我要去長遠去做練習呢件事嘅話，咁點樣去令到自己有效地保養自己嘅聲線啊，令到自己可以長久咁樣去練習嘅？其實好坦白啲講，就係冇做咁多。譬如你練 vocal bass 咁樣，你呢個係人一聽就知道你肯定係磨你嗰個聲帶磨嗰個喉嚨啊嘛。係啊。跟住你一日可能你做20分鐘或者半個鐘，你覺得你痛啦，你又唔好做。你唔一定話你1個禮拜練識呢個聲啊嘛，你可以1個月練識呢個聲啊嘛。即係效果係一樣嘅，但係你唔會傷到你個喉嚨咯。乜聲都係咁樣，你唔舒服你又唔好做佢。咁譬如 lip roll 咧，其實 lip roll 會唔會話長久 keep 住係咁做，其實嘴唇會 feel 到啲酸嘅感覺？又未至於。通常有啲人會話你練 lip roll 會練到你個嘴歪咯，唔會酸咯。即係你睇下 lip roll 個嘴喎，你明唔明啊？你要出呢個聲，你個嘴一定要歪。跟住咧，你要練到呢個聲咧，就一定要因為24小時，你可能一直都喺度，你明唔明？一直喺度咁樣，你咪可能你個嘴歪咯。你唔一樣啫，你冇做咁多。你又要練到呢個聲，你又要自己好，係咪先？你邊有咁好嘅意思啫？你 tag team 咧，之前係同阿 Hi Jack 就一隊嘅。咁其實 tag team 係點樣雙人去合作去做創作嘅咧？其實係2個人撞出嚟嘅嘢嚟嘅。如果你 solo 你去 battle 嘅話，你通常都係會話你一把口裏邊可以做幾多個層次喺裏邊。即係譬如話你要做 bass 嘅同時，你可以做到 melody， 你可以做到你嘅一啲 drum 啊嘅嗰啲嘢。只要你一把口做到出嚟嘅話咧，你又叫勁，聽上去好豐富。咁呢2個人嘅話，咪就係求更加多嘅層次咯。如果你一把口做出嚟嘅時候，你可能做到出嚟，但係你嘅質感唔係好夠，你嘅 feel 唔係好夠，你咪2個人去專注於做某啲，譬如話 Hi Jack 佢又專注於去做一啲 melody 嘅嘢，我咪去做一啲 bass 啊同埋一啲鼓啊咁樣嗰啲嘢咯。咁你之前咧，我記得你係喺有個 Red Bull 嘅 event 上面，咁係有同一啲 dancer 就做一啲合作嘅。其實作為一個 beatboxer， 點樣同一啲 dancer 去溝通去做一個 performance 嘅咧？其實老實講，你 beatbox 你做嘅嘢都係一啲你可以當係一啲歌啦，即係你最終嘅追求就係可以做到一首單曲咁樣出嚟。咁你 beat 嘅嘢，你咪按照佢哋想要嘅舞種，跟住去 beat 佢哋想要嘅嘢咯。譬如話跳 breaking 嘅，你咪俾一段咩？類似於呢一種，佢哋就會
開始㗎啦。如果 performance 嚟講咧，純 technique 嘅 beatbox 咧就唔係咁討喜嘅。如果你係一個純粹一個 technique 嘅話，會唔會難啲做到一個比較偏音樂性嘅一個 beatbox 嘅 performance 咧？唔會，你諗嘅應該係一個係 for battle，一個係 for 普通觀眾。你做一場 battle 嘅話，你肯定係往一啲即係話更加 skill 嘅、更加 technique 嘅嘢裏邊去捐入去嘅。係應該係要咁樣至啱嘅。但係如果你 for 普通觀眾嘅話，你肯定係做一啲大家聽得明嘅嘢，即係譬如話點整啲咩，你整首咩 Gangnam Style 嘅都可能大家都會 buy 嘅。你去 showcase 你冇理由一上去邊個理你啫？冇人聽到，係咪先？冇人。但係如果你上去，你所有人係咯，好正常。平時 battle 唔整唔代表平時整唔到。世界16強其實對你人生上嘅咩，或者你 beatbox 度有咩變化？其實變化係心態上面有一種變化。即係譬如以前學 beatbox 嘅時候，譬如我同 Marco 都係瞓喺張床上面喺度睇嗰個 World Beatbox Championship， 就喺度睇阿廉打波斯咁樣嘅，即係哇電視裏邊嘅人，你明唔明啊？然之後後尾你去到德國，你打呢個比賽嘅時候，因為我16強打嘅嗰個係Napalm啊，我可以好現實 feel 到就係你打 Napalm 啊，我打 Napalm 抵輸啦，抵輸啊！我 feel 到佢有緊張嘅，跟住後尾聽到我失誤之後咧，佢就冇緊張過啦。我終於到呢個成就，即係我夢寐以求嘅一個成就咁樣上到去，跟住落嚟，我要更加努力啊！下次一定要打贏 Napalm 啊！咁樣即係嚟緊，你都諗住衝擊4強噶咯？4強唔一定啊，咁衝下咯，衝下啊！因為近排好懶，冇點樣練過 beatbox。我上年中國賽其實全程都喺度 freestyle， 跟住攞咗個4強，咁咪就係嗰次打贏 Corey 咯。咁呢個贏即係你話你勁又好，定係我應該話你串咧？應該係我真係唔知點講。我 freestyle 因為以前 Risk One 佢試過 freestyle 打嗰個世界賽然之後攞咗個4強，即係話我想試下自己。我從來都未試過 freestyle 打一場 battle 跟住我咪諗住話，中國賽可以玩下，我個 freestyle 贏咗第一個，贏咗第二個，跟住咪4強咯，想試下啫。當然啦 freestyle 肯定攞唔到冠軍嘅。頭先你提到話你有做過 judge 嘅。咁據我所知咧，人都提出過你做 judge 喎，即係對於你嗰個資格係有質疑，係講緊以前好耐以前咯喎，係啦，6、7年，當時我攞咗2次香港冠軍，然之後咧有個 beatbox 裏邊有個不成文嘅一個規定，就係話你如果攞3次呢個地方嘅冠軍咧，你就唔可以再打呢個地方嘅比賽。係咁樣嘅。跟住我諗住第3次我就唔玩啦，跟住俾其他人可能玩下，跟住我可以隔1年跟住再打2次，咁再隔1年再打2次咁樣。然之後後尾 Fat King 就揾我做 judge，嗰陣時有幾個 friend 嘅，因為我再之前有做過一次 judge， 跟住佢哋都有比賽，我就判咗佢哋對面嗰個人贏，佢哋有啲 friend， 即係我個 friend 就輸咗啦，跟住佢哋就會自己私底下講，佢哋有個小圈子嘅，跟住就話Fridge 嘅 judgement 好似有啲奇怪咁樣，跟住後尾我唔知點解知道咗，因為太耐唔記得咗啦。然之後佢話唔應該做 judge 啊，你個 judgement好奇怪啊，點樣就話，我心諗就係屌你老母，跟住咪再打多次第3次嘅香港冠軍咯。我係被逼就因為你做完第3次嘅，就因為嗰次做完 judge 有個咁樣嘅 bad trip 經驗之後就好 bad trip 啊！嗰次真係，即係我嗰次攞冠軍，我係冇任何嘅喜悅感，一啲喜悅感都冇。我落咗台之後咧，我見嗰3個 friend 啦，唔見咗啦已經，攞完冠軍舉手噶嘛，係啊，一舉完手之後，我諗住落去揾佢哋影相，唔見咗啦。咁依家你同佢哋個關係點啊？2個冇聯絡，因為嗰2個已經基本上冇出現啦，都好似唔玩 beatbox 已經。跟住仲有一個都 OK 啊，因為講開咗成件事都，後尾佢哋唔係佢哋，因為後尾佢都同我講 sorry，佢話對唔住啊，當初如果令你覺得有啲咩唔舒服嘅，真係好對唔住，因為我同佢好關係嘅，關係非常之好，我哋係可以即係譬如我哋今日我哋見面啦，之後我哋依家講話，我哋去日本玩咧，第2日我哋即刻買機票去日本，跟住住同一個地方，跟住係浸喺同一個浴缸裏邊，即係好關係好到咁樣，即係我知道佢幾長添啊，知唔知啊？我知道佢幾長啊，跟住後尾佢竟然就係呢啲叫咩背刺啊？你咪吉我一下，跟住吉下，雖然依家好翻啦，但係
中間會有層嘢喺度噶嘛。我哋都係好關係嘅，即係見到面我哋都會一齊吹水，吹好開心咁樣，但係就係咁咯。香港嘅比賽同內地嘅比賽，其實兩邊嘅 beatboxer 嗰個技巧啊、技術啊，或者音樂風格啊，有咩差別嘅咧？我會覺得香港玩得比較多嘅係 details 啲嘅嘢，同埋一啲 style 上面嘅嘢。即係你喺大陸好難會見到就係話佢玩啲好 style 嘅嘢，好風格上面嘅嘢。香港會真係重視比較多嘅 details 嘅嘢，大陸就冇咁多反而。其實你所指嘅 details 嘅嘢係咪指嗰個 flow 上面 flow 啊，或者啲 flow 嘅轉變啊，或者可能細緻到去連個音色個清晰度啊嗰種啊。我所認知嘅咧就係好多年前大陸佢玩嘅嘢都係一啲比較暴力啲嘅嘢，可能你 beat 嘅嘢多數都係一啲 lip roll 啊，一嘢就炸到你爆炸嘅嗰啲嚟嘅，好多都係用呢啲做炸點啊，做 drop 啊。然之後但係你喺香港嘅話咧，你會好容易 feel 到即係譬如話每個人都係唔同嘅風格，譬如 high jack 有 high jack 風格 ，Hiram 有 Hiram 嘅，即係每個人你聽上去每個人都係一個好獨立嘅一個個體啊。但係咧大陸咧，你會 feel 到就係你去一個聚會裏邊，你每一個人 beat 嘅嘢咧，可能都差唔多咁滯嘅，即係大家識嘅嘢都係一樣嘅，啲用法又係一樣嘅，你啲 combo 又係一樣嘅，就係左攞啲右攞啲咯，縫合啊。因為嗰陣時大陸係冇同國際接軌嘅，嗰陣時大陸你講到有咩人啊，即係你喺中國賽裏邊最勁嘅嗰個人係邊個 ？Hard Gray 你明唔明啊？Hard Gray 係最勁嗰個，點解啊？因為佢已經上過啲咩世界上面嘅舞台，所有人都會以 Hard Gray 係一個神咁樣嘅一個榜樣，以前就係咁嘅。咁就個個都模仿 Hard Gray 啦。好多人啊，好多人模仿 Hard Gray 啊，跟住後尾係張澤啊、咩阿仙啊嗰啲出咗嚟之後，先至會開始轉變呢個對象，你唔會以 Hard Gray 為唯一嘅真神。即係你嘅意思就係以往內地佢哋嗰邊 beatbox 個條 trend 就行開呢個嘅，個個學咧或者去上台打咧都係用翻呢條 trend 去做，就冇乜一啲叫義軍去打咁樣去做一啲唔同嘅變化。香港就唔同，香港就係有好多唔同嘅自己 style 嘅 beatbox 可以用自己嘅 Malay 或者自己嘅 flow， 自己融合，可能就用咗有啲打滑 boom bap，有啲打 trap、打 drill 乜嘢都好，全部都有自己變化。即係你可能你以前喺大陸，你乜嘢為之勁咧？你可能 beat 到一段 R-Lam 嘅咩？呢個已經係好勁噶啦。你可能你會你 beat 到一段咩 Resolute 嘅咁樣一段嘢，哇！你已經係爆炸勁嘅嗰批人嚟噶啦。但係你喺香港，你揾啲咁嘅人出嚟，你諗下以前即係都係用以前嚟講咧，都係 DTT 整一段 Trap Music Can Be Like。哇！整出嚟所有人都哇咁嘅款，我嗰陣時有試過就係咩咧？帶香港嘅人一齊去大陸比賽，跟住所有大陸嘅嗰堆人啊，全部都覺得香港嘅哇，全部都覺得好勁，香港人好勁，因為你每一個人都唔同嘅。係咪意味住依家評審準則會唔會開始轉移由技術向開始多咗音樂向咧？你喺內地做 judge 嘅時候，會唔會出現見過有呢啲咁嘅嘢？即係做 judge 啊，係咪？你會以自己嘅一種認知比較客觀啲嘅認知，即係評一段嘢，然之後你再稍為套少少自己一啲偏主觀少少嘅，即係你中意邊個多啲啊？我會咁樣去評咯，即係譬如話 A beat 一段好犀利嘅嘢，但係咧 B 佢嘅 style 可能多啲嘅，我可能都會偏向 B 多啲啊，因為 B 係明顯有自己嘅 feel 喺裏邊，我會咁樣多啲咯，又唔會話啲咩音樂性多啲啊，或者係 technique 多啲啊，又冇咁樣。你唔可以話一個 technique 好勁嘅人就一定打得贏一個 music 好勁嘅人，係咪先？你都唔會話一個 Jin 就一定打得贏 R-Lam 咁樣嘅一個 judgement 喺裏邊，即係你第一感覺邊一個贏咗，咁就係嗰個人贏咗。真係好偏向呢啲多啲嘅，因為你到達咗呢種水平之後，你已經係好難去，就係你好難用一種數字化嘅一種嘢，邊個分多啲去俾邊個，好難嘅呢樣嘢。OK，你本身都係一個參加 battle 嘅人啦，你覺得你做完 judge 之後，會唔會對你自己去參與 battle 上邊有咩影響？因為佢 battle 啊嘛，battle 就係打交啊嘛，係啊，打交啊嘛，我會覺得或者睇人哋打交，邊個有氣勢多啲，邊個壓住對面打，就算佢被壓住嘅嗰個人打得再好都好，我都會覺得係壓住嘅嗰個人勁啲。譬如話我 battle，依家我 battle，我係完全100%去壓住對面打嘅，氣勢上面勁過對面，颱風類似於咁樣嘅嘢啦，你完全係颱風係碾壓佢嘅，咁樣係會對 battle 好好多。OK，有益啊！喺你眼中，其實依家內地嘅 beatbox 發展點解會發展得咁快？因為網絡勁，
因為以前係大陸冇得睇 YouTube 㗎，後尾有咗嗶哩嗶哩啊，跟住就會有好多嘅一啲博主就會開始轉一啲 YouTube 上面嘅 video， 跟住就嗶哩嗶哩嗰度 send 出嚟，跟住慢慢就好多人都會接觸到 Beatbox 呢樣嘢。譬如話依家大陸嘅抖音啊，比較 hit 嘅就係一個叫方九言，仲有一個叫做阿諾。講真，我每次去出 show 嘅時候，都會有啲人知道 Beatbox。點樣知道 Beatbox 嘅？睇抖音，一睇抖音咧就會話：你識唔識邊個？識唔識邊個？我識，我哋 friend 嚟㗎嘛，就係咁樣咯。有啲人就係通過抖音去識 Beatbox 呢樣嘢。因為我見網絡發展得越嚟越快咧，咁變相內地上面多咗人接觸啦。咁我其實我見到韓國亦都好 hit 啦呢樣嘢啦 Beatbox 啦。又最近我睇碌 IG 都見唔少㗎啦，就係有 Wing 啦，或者 His 啊，Bigcapella 嗰隊啦。咁但係一樣嘢，香港好少。你點樣睇香港對於 Beatbox 嘅注視度、注目度，點解會少過內地，甚至去到甚至去到韓國啊、歐美啊、台灣啊咁多咧？唔同嘅，呢個係當地嘅政策問題。你如果講真啲，你都唔關 Beatbox 嘅事，都唔關呢樣嘢。譬如話韓國嗰邊，佢哋出名係咩咧？男團、女團係咪先 ？Big Bang 咁樣嘅咩 XO 咁樣嗰啲嘢。係咪先？所以佢哋對於形象啊，或者係呢啲文化上面嘅嘢，佢哋就會好着重於睇呢樣嘢。譬如話你平時睇 YouTube 嘅時候，我自己碌啦，我會碌到 Wing 去咗邊個演唱會上面，即上咗啲唔知乜嘢嘅綜藝一啲節目上面。但係你喺香港，你想揾啲咁樣嘅節目出嚟，邊度有可能啊？Hard Grade 咯，係咪先？你唯有自己去報名呢樣嘢，跟住你去靠 Beatbox 咁樣嘅一個 title，咁樣嘅一個skill，跟住你入去啊，我係一個咩 Beatboxer 蘇子倫㗎嘛，係咪先？即係咁樣先，大家先會見到你㗎嘛。但係你唔會有一啲就係話綜藝上面揾某人啊，我要揾邊個 Fat King 揾 Hard Grade 3H 咁樣嚟我哋嘅演唱會上面去 show 一啲咁樣嘅嘢，邊有啲咁樣嘅講法嘅咧？啊冇啊，依家冇機會。依家冇，暫時未有呢啲咁嘅機會咯。好難啊，真係好難啊呢樣嘢。你除非你話 Beatbox 你到達咗某一個更加高嘅高度，我攞咗世界冠軍，係咪先？世界冠軍，你好似嗰個叫咩啊 Skilla 同埋嗰個 Pancha Kata， 佢哋Bulgaria 嗰邊攞咗冠軍。佢因為 Skilla 姐同我講，佢話我攞冠軍嘅嗰陣時係世界冠軍啊，啱啱落飛機啊 Bulgaria 幾個電視台拎住幾個電視機嗰啲攝像頭過嚟，喺度錄你落機。我就係咁咯。香港冇嘅，香港就係咁咯。即係如果以香港可能舉個例，可能其他運動佢突然要攞咗冠軍先至突然會有個突然知道可能。淨係少媒體咋過嚟報道咧，而係最多香港政府撰文話恭喜我哋香港又誕生咗一個好優秀嘅運動員。冇錯啦。咁但係問題係前期你根本就冇俾過任何資源。冇錯啦，係咪先？然之後攞咗個咁樣嘅冠軍翻嚟，香港就開始話呢個係我哋香港嘅，唔知邊個係咪先？多謝大家咁樣。即係時候嚟收水啦。係咯。但係咯，你再對比於大陸嚟講，大陸係咩？大陸有句話，就只要你不死，就往死裏練。你明唔明？即係你唔死，你就同我練到死。OK， 就係咁嘅。所有啲咩中國乒乓波冠軍啊，咩射槍冠軍啊，咁樣嗰啲全部都係咁練出嚟噶嘛。但係佢哋有冇資源練咧？大把資源啦，佢哋係咯，但係香港冇。係咯，香港冇。香港放養噶嘛。係咯，其實 Beatbox 都係屬於 hip hop 類啦。咁內地有好多rapper 嘅比賽啦，亦都好多一啲跳舞嘅比賽，咁但係就係冇 Beatbox 嘅比賽。綜藝係咪？綜藝啊，你點樣評價呢件事？其實有啲小故事嘅，就係嗰陣時中國有嘻哈 rapper 咁樣 rap 嘅一啲比賽綜藝節目出咗嚟之後咧，基本上就係成個 hip hop 圈子就係炸開咗嘅，就話憑乜嘢舞咁大家都知啦，中國有嘻哈咁係因為有吳亦凡呢個人喺度，就有唔同嘅人開始支持呢啲嘅綜藝節目，咁跟住嗰陣時喺度諗嘅就係話 Beatbox 點解冇？然之後咧嗰陣時咁啱咧就有一個人係浙江同我講嘅話，喂，想邀請你嚟做一個實力嘅評委。因為仲會有明星評委嘅，佢嗰時講得好勁啊！咩易烊千璽，講咩林俊傑，哇！我話你搞個 Beatbox 嘅綜藝，你搞到咁犀利啊！即係你知㗎啦，中國有嘻哈或者跳街舞啊，你請到一兩個好勁嘅人上去，呢個節目已經 hit 到爆㗎啦嘛！後尾佢仲改咗幾次鄧紫棋，你係咪搞笑啊？咁樣跟住後尾咧係真係搞笑嘅，即係佢有成個 plan 喺度啦，但係咧嗰邊嘅中國嘅導演唔肯，佢話：你
咁樣搞出嚟，幾千萬都抌落去啦，搞唔掂嘅呢樣嘢。B-box 你 B-box 整出嚟有啲咩啊？你係一個電視節目上邊，你跳街舞有個型可以俾你睇，你可以跳出嚟俾你睇。你梳撐啊，你呢個 rap 啊，你可以搞咩啊？你可以有歌詞，你有嘅意思喺裏邊。你就算你唱 rapper，你上面喺度喊啊，我都可以話你好感性。你 B-box 你 beat 啲咩出嚟啊？你 beat 個節奏出嚟，我點聽啊？係咪先？你就算有個電視喺度啊，你隔離係咪要擺兩個音響喺度先？全部都導演講，你係咪有兩個音響喺度先？你有音響先至有你嘅欣賞能力㗎嘛？你再講啦，你喺大陸裏邊有啲乜嘢嘅音樂素養喺度啊？你廣場舞啊，你是我的小呀小蘋果。喂，大部分嘅人，佢哋根本上冇一啲咁樣嘅一啲所謂嘅音樂素養嘅一啲認知能力喺裏邊，你分別唔到 B-box 裏邊呢個係好定係呢個係壞。親身經歷㗎，我同埋我嘅團隊裏邊嘅人去騰訊入去，我同個導演講，係我同個導演講啊，我想搞個 B-box 嘅一個節目。導演問我你需要幾多錢，我唔敢講多，我話40萬咯，40萬吧。佢話太少了不搞。起碼都40億啊！我點講400萬啊？我400萬我點講啊？我請邊個嚟啊？周杰倫啊？係咪先？我點搞啊？搞唔掂啊！真係搞唔掂啊！你中國有 B-box 呢5隻字真係你整出嚟，因為你錢到位，乜嘢都有。你咁講又啱嘅，騰訊出錢啫嘛。咁講又啱嘅。以前 Acapella 咧喺大陸搞過一個叫咩 The Sing Off 啊，有冇聽過啊？係一個大陸節目嚟㗎，搞咗1期死咗啦，搞咗1期，咔嚓，拜拜，拜拜。嗰陣時 Pentatonix 知唔知邊個啊？知 Pentatonix 世界冠軍啊嘛，特登去咗大陸嘅嗰個，好似就喺深圳，我唔記得咗邊度。The Sing Off 就係佢裏邊做一個嘉賓，嗰陣時好 hit 㗎，成個中國 Acapella 圈子全部都哇 Pentatonix 我嘅偶像點樣，跟住咪冇咗咯個節目。所以你中國有 B-box 呢樣嘢整出嚟，你除非你真係你加埋好多，你中國有 B-box remix 跳舞，有個畫面俾你睇，跟住加埋 B-box and dance 咁樣，OK 咁樣。即係其實注定 B-box 喺中國呢度都唔會可以去到啲頂點嘅地方。我覺得唔會，你就算有，我覺得都係5-6年、10年之後嘅事。你而家係咪全職 B-box？全職啊，全職啊。咁你點生存啊？靠 B-box 嘅教課咯，跟住出 show 啊咁樣咯。以前仲可以靠比賽嘅，有啲冠軍多嘅5000蚊咁樣，可能我使個200-300蚊飛過去，坐個車過去攞5000蚊走。以前都可以咁樣嘅，但係依家好少大陸嘅比賽，基本上大家都開始睇明啦，就係 B-box 嘅比賽係冇可能賺錢嘅，所以都唔會搞啦。我攞冠軍佢咪俾咗我個 M， 俾咗我支咪咯，賣晒咯。袋幾多？個 M 賣咗2000，5支咪賣咗1000咯，即係我中國冠軍攞咗3500蚊。即係呢個中國冠軍淨係值3500蚊啫喎。咁佢獎品係咁啊嘛，佢獎品係佢又冇錢，我仲要自己揞錢出嚟去買飛機票，咁我梗係要回啲水㗎啦。OK，作為一個中國冠軍有啲平。唔係全職嘅 B-boxer 真係好難揾錢啊，特別係喺大陸。咁你教班嗰個點啊？我可能係比較好嘅嗰個嚟㗎。因為大陸入邊有幾多 B-boxer 係有教班嘅？我以前係咁嘅，我會入學校裏邊教。疫情前咧係會有700間學校俾我教，好犀利啊！一個禮拜每一日去教都每日教1個鐘啊！我嘅收入好可觀。但係後尾疫情斬你一刀，跟住依家我剩翻1-2間學校教，然之後間學校裏邊其實佢收嘅錢都唔係一堂2嚿水。哇！我仲要同機構去分錢，即係機構可能代一半咯。哇！即係我可以收2嚿，佢都收2嚿咁樣啊。咁其實生唔生存到咧？我就聽落係生存到。咁我仲有自己嘅私教噶嘛，即係自己 one-on-one 嘅一啲教班。咁我又有2條公審題啦。咁呢2條咧就係你師傅問你嘅。係啦，咁我哋去片先。喂 3H，this is Fat King。你有冇對過你嘅女學生着過手先？從來冇，0女學生。即係食男學生。哇！多謝你，多謝你。嗰陣時我喺大陸教班咧，係有個團隊嘅叫 UTS。然之後咧，我哋係有一條規矩，就係你絕對唔可以溝女學生。你食一個女學生太大問題啦，真係太多問題啦。好，第2條，香港同中國有邊個可以打得贏你先？我覺得只要我肯練，就冇人打得贏我。哇！你幾串喎，靚仔。唔係咁你玩 B-box 你肯定有自信噶嘛，係咪先？你肯定要有一種無敵嘅實力，即係無敵嘅呢種心態，你先可以打贏人噶嘛。你嘅缺點就係太有自信。咁所以我咪攞冠軍咯。
算啦，你咪輸俾呢旁，你幾時攞個世界冠軍嚟唔係啊，我打呢旁嘅時候，我都覺得我可以吊打佢㗎。你上去，你一定要有呢種心態先得㗎。咁啊係。你唔冇呢種心態，你係冇可能打得贏人嘅。即係你打某一個人都會一定要覺得我打死你，即係咁樣嘅 feel 啊！我打死你呢鋪，一定要咁嘅。OK，你嚟緊有咩短期規劃？對佢話同 Biojet 合作咯。唔係認真講，我就算俾你同 Biojet 合作，你同佢有咩合作先？你識作曲咩？你就真係作詞。我識啊，點解唔識啊？咁你幾時你有咩作品？我從來都冇見過你有咩冇。A cappella 作品咪就係我嘅作品咯。咁你諗住同 Biojet 玩 A cappella？唔係，咁我可以佢唱和聲啊嘛，我全部寫晒俾佢整，跟住我整埋個 beat 出嚟咪得咯。跟住佢唱，係啊，到。個重點係我重點。係啊，咁梗係啦。咁都係咩啊？你知唔知啊？我去佢演唱會啊，佢請我過嚟啊，佢即係我坐喺第一排啊，佢好似唱咗25首歌，24首都有 auto tune。哇！你知唔知啊？tune 死我，電死我啦！真係。我都係講真話啫，你可唔可以少啲 auto tune 啫？你可唔可以唔好唱咁多 auto tune啫？求下你啊！你唱歌又唔係難聽，你點可以開咁多啫？小心啲，下面咧 Biojet 啲 fans 係咁話。屌啊！屌啊！來戰！屌啊！屌啊！你睇下 Biojet 會唔會屌啊？咁你除咗同 Biojet 合作之後，做啲咩合作先？我係想翻香港教班，因為我而家有個學生佢就比較有資源啲嘅，即係話有可能就會話9月份就可以喺香港啲學校裏邊教班啊，可能啫，我唔肯定嘅。但係我嘅短期目標就係，如果可以嘅話，會真係好想翻香港教班。畢竟香港係教我嘅地方，咁所以我咪上㗎。好想啊！好啦，咁啊，今日非常之多謝 Village 上嚟做訪問嘅，記得 CLSS 我哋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啊，亦都要 follow 下我哋個 IG 啦。咁我哋下次見，耶！